車4粒。買咗電啊？你嗰隻咩 T 字頭嗰隻，但係好快冇電，我發覺。冇理由啊！你個幾啊？個幾鐘對於佢嚟講好快，個幾鐘好耐㗎啦。唔係啊，我上次攞去架綿羊仔攞油車河，都唔使1粒鐘。係咪未開電啊？可能啊，跟住後尾翻叉啦，琴晚又翻叉啦啲電。哇！喺嗰版嘢都膽哥！石神啊！石仔嚟嘅。拜拜！大頭添啊，仆街啊！火恩，火恩！哎呀！哇！唉，唔見啦，好行喎呢條差係，好行啊！真係好行嘅，唔係啊，舊嘅都好好行啊！我行到而家咁嘅都時30啊，好揸型啊，係啊！時30啊，你換咗新胎啊？我咪係咯，時30咯。我都行剩1/3啫，而家都係行咗差唔多半有多啊，都仲有喎，屋企啊係啊。後多個車位啊！新胎嗰時仲慣啊。我搬翻去美國少少先。太高啊！飄啊飄啊！屌你老母，你做乜賴啲嘢啊？撚重嘅大佬。訂車啊，翻去。哎死啊！屌你老母，我冇火機添。我因自己有啊。哦，佢自己有啊？夠啊夠啊，唔好再後啊！再後頂2級啊！
係啊，蛋哥開路啊。係咪行嗰邊啊？唔知啊。李慧欣做咩車頭向嗰邊嘅？係咯。我冇頂住你先啊嘛。得唔得啊，蛋哥？我要揾啲熱衝嚟喎。有關事嘅咩？要揾隻熱衝嚟先得喎。嚇？喺點樣？喺邊個位上？喂，呢邊。哎！點都未跌。咁好事。